今日嘅行程係由西貢戶外營上長山，跟住去泰墩，跟住落去北潭涌散隊。而家我喺大網仔路起步。行到呢個路口，我就喺呢度上山。北潭涌個半鐘頭，唉，好易啫。好啦，我哋開始上山啦。呢條路少人行啲嘅，但都整得好好啊！多人行都得啊！呢條路啊，好直啊！呢個直上，完全冇氣頭嚟噶，索氣咧，冇行咁耐，落雨嘛。咦，熱咧！啊，黑山變咗紅山嚟噶。好啦，而家上嚟山脊，可以唞唞氣啦。而家我哋上緊嚟呢個就係長山啦。而家仲有得上喎。哇！上到嚟呢度仲咁好氣嘅。好啦，而家上到嚟半山，望翻底下個西貢嗰個千島湖啊，真係！而家沿住山腰轉過去右手邊，喺長山轉過右手邊，可以見到遠屋咧，嗰啲就係西貢嗰個屋仔。哇！犀利啊！而家斜路都行得咁快喎。呢個就係長山啦，夠晒長，嗰邊個山頂啊！嗰邊嘅山頂係有個標高柱啊！長山即係長山啊！一條路又闊又長，個山頂嚟喎，呢度係山頂就係咁長，所以叫長山啦。好啦，而家望翻落山腳咧，嗰度係斬竹灣木魚頭。啊！嚟到標高柱啦！哇！點解爛晒嘅？個標高柱爛晒嘅？啊！打翻張卡先。長山高165米，而家航拍你俾你睇睇個長山係咪好長咧？而家呢個就係長山嘅山頂啦。啊！你睇下望唔到成蛇仔咁，一路游去到個山頭個尾嗰度啦。再出啲就係西貢嗰個千島湖。一路啊，幾長個山係嘛？行極都有喎，唔係點叫長山啫？啊，長山啊，行極都有喺個山頂平行過去嘅喎，啊，又唔使上斜，又唔使落斜，係嘛？不過夏天就唔掂咯。開始落車啦！落咗山底下咧，就好多樹，都幾陰涼嘅。咦，條路都有人行喎。哇！呢度好多樹蔭啊，因為樹大棵。前面個分岔路喎，喺斬竹灣過嚟，而家就向北潭涌嘅方向過去。哇！仲有1個鐘頭去北潭涌，而家嚟到呢度開始要燒微車上去啦。哇！跟住石級啦，一路上，呢度完全
全部喺石級上，好快。9個字，不談中。啊，快啦，快啦！有9個字到不談中。呢度全部整緊木杉嗰度喎，都好行呢啲嚇，都靚喎。最後呢個山，係嘛？呢個打埋呢個山冇啦。而家上叫大坳山，哇！呢段路都幾斜喎，都幾襟癮。哇！啲花仔好靚喎，啊原來就係石斑木。而家我哋再放大啲睇下花仔。哇！仲有蜜蜂採蜜糖，再放大啲，睇到未啊？鐘啊？係睇到嚟㗎。啊？我之前咪諗住行高頭嘛。哇！仲有8分鐘啊！唔係太多啦。上呢條斜路都幾係嘢啊，級都咁大級。大坳山望翻來，西貢啦。前面嗰個就係太墩嗰個標高處，呢邊有雷打石啊、北潭涌啊咁地方啦。而家嚟咗大坳山啦，跟住過去太墩，喺度落翻少少我哋嘅山腰先。啊！呢度要穿林啊！哇！要穿樹林喎。哇！呢度經常有人行，啲樹都生得咁密嘅。好啦，而家出翻嚟，而家呢度冇咁多樹啊。啊！嗰度應該頂㗎咯，有人喺度。睇下山頂望到啲景咧係唔同啲嘅。到頂未啊？係啊，行過嗰邊應該過嗰邊先係。到啦，太墩標高處啦。有標高處啦。啊，呢度到啦，太墩標高處，幾高咧？太墩海拔高319米。啊，嗰度屋仔好靚喎。好似千島湖啊！而家我哋航拍遠望千島湖，而家慢慢可以睇到個千島湖啦。開始落山啦，呢邊落啊，係呢邊落山都唔係好難嘅喎，應該上山都唔係好難嘅，都唔係好難落，因為呢度嗰啲橋就可能石嘅味道啊。哇！前面好多人啊，好多人上咗嚟啦，哇咁多人！要行更加難，呢一隻手嚟。哇！呢個落山望落海邊都幾靚喎。哇！你都犀利喎，呢條斜路你行得咁快嘅。
落到木梯級咯喎，我行好多呢度啊！嗱，一路都係石級落，有咩難啫？係啊，而家又轉咗石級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到北潭涌啦。行完咯，翻落嚟停車場喎。好啦，我哋係啦，換衫走啦。今日嘅難度係屬於3星，全程4.59公里，大約用咗3個鐘就完成。高上到319米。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。再見。